Hello， 歡迎收睇肥濤玩戰大灣區，我係阿濤啊。喂，好啊。好啦，今日我同阿豪仔咧啱好咧中午食飯係啦咧，就嚟到我哋珠海香洲區嘅一個優特匯，係啦，唔好意思口窒啊，優特匯。咁優特匯呢度咧就近翻，其實呢個位置咧就比較優越嘅，佢基本上可以連接翻我哋嘅新香洲啦、前山片區啦、拱北片區啦、下灣片區，反正呢條基本上都係通嘅。嚟到我哋呢個關口咧，大概關口過到嚟15分鐘左右。係咁，今日咧我哋嚟呢度嘅目的係咩咧？其實我哋想試一間豬豬煲啦，係冇錯，食飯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行入去呢個商場入邊咧，呢個豬豬煲據我所知係一個5樓嘅，5樓位置。咁呢個豬豬煲咧，因為我哋咧近排想食翻啲香口嘅嘢啦，然後咧就上次自從試過之後咧，就一直腦入邊咧回味無窮。咁我哋最緊要諗嘅係黃鱔豬豬煲，係啦，仲有雞。係啦，咁呢個雞同黃鱔豬豬煲係我哋食過比較好食嘅，而且豬豬咧佢就係以豬豬為主題嘅，其實入邊基本上全部豬菜啦、豬豬肉啦，包括好多啦，都係我哋豬出品嘅。咁呢個名咧就叫做我哋個豬火煲，冇錯啦，豬火呢個名。咁亦都係之前咧深圳嗰邊嘅咧開過嚟呢邊嘅。咁目前嘅佢呢度深圳咧都係排隊嘅，係嘛？係啊。咁我哋而家呢度咧開到珠海啦，咁亦都係肯定試下啦，嘗下先啦嚇。咁我哋今日咧就大家咧就分享下我哋豬火今日豬煲嘅呢個食材特色，俾大家分享一下，share一下我哋一個今日要食嘅嘢啦。好啦，而家咧大家冇行開，跟住我哋鏡頭一齊了解下我哋嘅豬煲先。好啊。開門㗎喂？點開門？有冇咗可能咁啊？呢個仔咧？冇啊！我哋睇睇啫。我而家啲國產咧真係太俾力啦，所以我哋都要偶爾研究下，睇下啲車，睇下而家啲車進已經係咩程度啦，已經科技到。呢個窿係咩嚟嘅咧？雷達啊嘛。哦，雷達。但係我諗住佢呢個點開嘅咧？點解手指撳嘅咧？唔係咩？應該暗嘅吧？因為我睇到呢個英文係凹落去嘅。嚇！冇搞人㗎！喂！唔得！哎呀，唔係喎，你睇下呢個有邊嘅喎。有咩啊？呢個應該按落去嘅，呢個按落去開門㗎。哦，係喎。哦，係咪啊？哇，好勁啊！誒，天才！天才咩？我教你㗎，我教翻晒。你睇大家話呢架車好勁喎，電動門。然後咧，邊度啊？邊度開門？你知唔知？我一直研究呢度。原來係呢個字母呢度。按。呢度開門啦！犀利！哇！而家啲車真係勁，呢個係用咗鴻蒙系統嘅鴻蒙系統即係華為嗰個係鴻蒙系統。咁入邊可以睇下佢一啲空間啊，各方面嘅。呢個車要幾多錢咧？唔知。但係佢係無邊框嘅。應該20幾個。拍卡入門嘅喎。感受下先，我感受下先。你感受下先嚇。一般係打橫嘅，打豎嘅啦。捐入去咯。喂，咁樣入去嘅咩？得唔得啊？其實都 OK 嘅。喺門嗰度好多掣喎，好喎。哦，門度好多掣喎。啊，你睇呢啲好特色喎。佢呢架車應該都要20-30吧，20-30、20幾應該要啊。通加熱通風啦，呢個開關啦，仲可以調座添。我試下調下座先啊。調下我嘅。有冇啊？撳咗未啊？撳咗啦。撳咗啦。可以唔可以講話冇？哦，呢個空調嚟。哦，呢個空調嚟嘅，搞錯咗。空調嚟嘅。我哋睇呢個幾型。好啦，咁咧我哋咧都行完一圈啦。係啦。咁咧而家咧就同阿豪咧啱好食飯時間啦。咁咧呢度咧就我之前咧有試過嘅呢間叫做我哋嘅豬火嘅。咁呢間咧就以豬煲為主題嘅。咁入邊有好多一個招牌菜啦，有鱔啦，有雞，包括有雞、有牛仔骨啦，有各種啦。嗱，你可以睇翻啦。呢間咧亦都係深圳開過嚟嘅，亦都係珠海首間一個豬煲，咁我哋可以睇到佢有一啲招牌嘅包括咧大眾點評下面咧仲有啲煲仔臘味飯啦跟住搞特價嘅，咁都係28蚊8嘅。咁包括我哋週二咧有接近5折嘅一啲菜品啦，譬如話沙姜走地雞啦，必點嘅呢個金牌鹹蛋黃焗大蝦，包括我哋粉絲煲，包括醬牛蛙啦，中意食蛙嘅朋友可以試下呢個醬牛蛙、紫蘇椒牛蛙嘅海膽豆腐煲啦，等等咧，呢啲咧係有我哋嘅一個福利嘅，週1、週2、週3、週4、週5都有一個特價嘅一個5折菜品啦。咁我哋目前咧呢一個咧亦都係深圳入邊比較火嘅，而家開到嚟珠海嘅。咁如果大家嘅話，亦都可以嚟嘗試下。而家咧我哋就係優特匯嘅一個5樓啦。咁5樓咧上到電梯咧，
就喺呢個百合里嘅潮牛火鍋對面嘅。咁呢個招牌都好大嘅，你可以睇個招牌。所以基本上一遮字，唔係，其實聞到陣味㗎啦。聞到陣味㗎，你一樓聞到陣味，你上嚟㗎。如果係基本上可以話嚟到5樓咧，個招牌一定係睇得到嘅啦。咁可以睇到啦，佢啲鎮店之寶就係呢幾個咧係佢嘅招牌菜嚟嘅。即係豬肥腸啦 ，OK 嘅係咪？上次我哋食嗰個係上次我哋豬鱔，豬鱔都好正啦，包括走地雞嗱都係必點嘅呢幾個呢個招牌嚟嘅。咁我哋好啦，咁我而家我哋入去店度睇下咩啲美食。我哋可以先攞張餐牌先，啤啤睇下佢有啲咩食先。生豬魷魚都 OK 㗎。嗱而家咧我哋就到點餸啦。咁而家咧我哋睇翻嘅招牌咧就係呢個豬火嘅招牌，就係呢個肥腸豬肥腸啦。包括我哋嘅走地雞、沙姜走地雞啦、紫蘇豬牛蛙啦，咁我哋呢幾份咧可以點3份嚟，呢個招牌一定係試㗎啦，係咪？必試嘅鎮店之寶。必試嘅嚇，咁我哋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啦，咁都有豬魷魚啦、黃花魚啦、焗大蝦啦。你咧？我呢3個要點㗎啦，呢啲必點榜嚟㗎嘛，係咪？豬黃鱔要唔要試下咧？梗係必點啦，黃鱔。黃鱔係必點㗎係咪 ？OK。咁如果中意食鱔嘅咧，可以試下我哋啲豬黃鱔啊！啊，呢個豬黃鱔喺度啊，78蚊豬黃鱔。豬黃鱔。咁其他呢啲咧，招牌呢啲咧，都係50-60蚊到啦。啊，一個菜式都係50-60蚊到嘅啫。誒，我想食嗰個魚頭喎。嚇？大魚頭都應該係好食喎。大魚頭啊？係啊。我哋點個係咪手機點㗎？定係？手機數碼點係咪？或者叫佢過嚟點咯？叫佢過嚟點啦！我哋點呢3個已經有啦，然後再點。咁黃鱔同魚頭你揀一個啦。揀過啊！太多啦。咁點指冰冰咯？點指冰冰點下啦？點指冰冰點到誰人做大兵？哎，啱晒。少我先咁啦，咁啊唔要大魚頭啦。唔要啦，唔要啦。咁就咁啊4個。而家仲有咩啊？搞個菜咯。脆腸定係生腸咧？佢有脆腸到嗦嗦聲，我覺得脆腸都唔差。脆腸就脆腸啦。咁啊脆腸咯。脆腸係。但係佢招牌喎，我又好想食佢嘅肥腸喎。咁啊？咁你又點啦？你又點啦？肥腸啊！跟住攞一個飯啦，臘味煲仔飯。啊好。係嘛？好，咁就6個咯。4個人6個。5個就話5個，4個餸一個主食。誒菜花要喎，花菜喎。嗱，1、2、3啊嘛，跟住加個我哋嘅黃鱔，再加個菜花，再加個煲仔飯。誒。就6個。咁夠啦。夠啦，好冇？好。咁我哋飲嘢咧？飲嘢啊，叫支有雙皮奶喎。佢呢度有個1粒顆梨係咩嚟㗎？一整粒嚟啊！一整粒嚟應該係俾個雪梨啊嘛。俾個雪梨你咬下8蚊咯。然之後入邊放啲水啊嘛。係啊。咁好啦，咁就我知。攞幾支入可樂就得啦。可樂好。OK， 咁好啦，而家咧我哋就先試下呢個菜品點樣嘅。咁而家叫佢先點餸先。menu，幫我下幾個菜。先拿這3個招牌先。這3個招牌。對。啊？這個肥腸。要唔要生菜啊？咩菜啊？咩？這什麼菜？佢話佢要監㗎。啊，要。走地雞。還有那個豬牛蛙。唔係點蝦嘅咩？嚇？唔係點蝦嘅咩？蝦唔要。咩蝦？呢個鹹蛋黃焗大蝦。咁就換一個啦。啊，還有這個黃鱔要唔要？因為點蝦咯。黃鱔咯。黃鱔黃鱔。黃鱔啊，還有那個生菜，這隻花菜，再拿一個辣味煲仔飯，4人份的吧。加4支椰飲，4支可樂。好，謝謝，就這樣子先上吧。好期待啊，因為我哋之前咧係有試過嘅，因為上次我同阿豪咧係去咗金灣嗰邊都有華發商兜，因為呢個係分店。可樂冰拿3瓶冰，1瓶常溫。上次我哋食嗰間係金灣華發商都。係分店嚟嘅。分店，因為佢咧係豬火呢個咧係從
深圳嗰邊開過嚟，所以珠海目前應該有兩到3間分店開始。呢度應該係首家嚟嘅。我記得環宇城嗰邊都有嗰間。環宇城都有，咁應該都唔止咯，可能都有4、5間啦。大家如果想試啫啲風味，或者想要嗰啲口味嘅話咧，就可以試下呢個啫火。因為呢個咧係我食過唔錯嘅一個啫煲嚟。同埋咧，因為佢係我哋廣東嘅粵菜嚟嘅。係啦。係啊。廣東粵菜，而且咧我哋而且廣東人嘅口味一直都係即係中意食啲香口味啦為主啦。所以我哋就一般就試下呢種口味係如何嘅。然後咧，我哋呢一度咧今日咧就點咗佢3個招牌，加咗一個黃鱔啊，中意食黃鱔嘅朋友可以試下呢度嘅黃鱔啦，都 OK 嘅。然後咧，仲有一個鹹蛋黃焗大蝦臏我哋想試，因為我哋而家今日先4個同事出嚟，咁所以咧我哋4個人嘅話咧就食唔到太多嘢嘅，所以我就只要點一個臘味煲仔飯啦，包括我哋一個4個招牌去試一試嘅，係啦。咁我今日咧，我哋而家咧就先等個餸齊咗先，然後再同大家宣揚下我哋食嘅一啲口味啊，或者感覺味道如何嘅。等一陣我哋上菜再影俾大家睇。好。至愛，我嘅至愛。哇！好香啊！我頂唔住啦！哇！我頂唔住啦！可唔可以流口水下落去啊？哇！好鬼香啊！頂唔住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就上過3個基本上可以話招牌菜。嗱，咁首先咧我哋嘅沙姜走地雞啦，哇！真係好香！你睇啲雞肉，聽下啲聲，啜聲啊！睇啲雞，哇！真係聞到。一出嚟未出嚟嗰陣時，行過嚟嘅抽餸嘅時候咧，已經好明顯咁聞到嗰啲香味㗎啦。咁第二線咧就係我哋嘅大腸啦，呢個亦都係佢一個店嘅招牌菜，叫做啫大腸啦。嗱，你睇啲腸，啲色澤好靚㗎。咁呢個都好香啊！我哋已經其實啱先流晒口水㗎啦，好想嗒佢㗎啦，忍唔住㗎。一邊分一邊流。一唔係為咗咩嘅話，我哋真係會嗒咗佢。真係好香，試下先。呢個黃鱔，好，我試下先。試下咩味？佢我最期待係呢個雞同埋呢個。因為個鱔我哋之前食過啦。要攞嘅筷子。公筷。Hello， 靚仔。拿3對公筷嘅喎。哦，筷子。公筷。不如食先啦。唔係咩嘅流晒口水，嘢聲咁不晒口水。而家不先啦。不住先。我想食呢個。吃啦。試下。唔該，擺度得。好香啊！個個都餓啦。分咗未？未啊！你乜手震嘅？我睇到呢一話未話就我就手震晒啦。我驚你唔好食咁多，留翻後面食煲仔飯啊！點啊？哇！好香啊！真係好香，冇話啫就香，我試下啲肥腸。哇！真係香，我頂啊！你食唔食蒜子㗎？我之前聽過你好中意食蒜子嘅喎。係。你快啲食晒啲蒜子啊！蒜頭我都要食嘅，殺菌啊嘛。哇！呢個大腸好腍，佢唔似嗰種大腸咁咩啊？而且佢清理得算比較乾淨嘅啲大腸嚟講嘅話，有好香，真係一個香字。個味。個大腸可以真係可以。從呢邊過嚟，如果從關口過嚟都係大概15分鐘左右咯。10零分鐘咯，因為呢度咧屬於係一個老香洲，珠海老香洲。咁呢個優德匯咧都係比較大型嘅商場啦，係啊。咁佢呢個地理位置咧又可以穿到拱北啦，包括我哋一個新香洲啦，都係比較方便嘅。而且單我哋關口15分鐘，廣州大橋出嚟應該20分鐘路程到啦。咁你哋可以搜索我哋嘅一個優德匯優美嘅優，特別嘅特，係，特別嘅特，匯咧就係3點水，應該叫優德匯，唔好意思啊，匯合嘅匯，係，我記錯名啦，叫優德匯啊。牛啊！我個雞都唔做喎。哇！想齊啦嘛？仲有一個飯。嗰個有一個煲仔飯。臘味飯。哇！我睇下全部係一個味道，真係好香啊！呢個蛙係我最想入嘅。哇！睇下個蛙。
啲味好夠啊！俾啲同事先食先。而家我餵到啦。誒，到我依個同事啦。好，呢個同事啊。係啦。俾波菜你先。係啊，俾啲菜俾我。啲菜又得翻你屋企。哇，好香啊！好香，好香，好香！我好中意食紫蘇嘅。紫蘇。啊，紫蘇炒嗰啲田螺比較好食。係啦，紫蘇係同田螺接配咯。接配。海蛙好香，好大陣紫蘇味呢個蛙，可能係紫蘇先可以更加配合佢呢個味道。好搭咯。不過呢個紫蘇重，稍微重咗少少。重咗少少。如果佢淡翻少少就好啦。咁你比較中意食邊個咧？未試齊，等我試齊先。仲有邊個？睇下邊個？王子未試。啊！因為我哋上次食過黃點㗎。其實我覺得大腸係最驚豔嘅。大腸？係最驚豔嘅一個。要不要試一下？它是咬得斷，你可以試一下吧。小的，給你小的。食下蒜先，殺下菌先。好，你食晒一樣㗎啦。啲蒜都好香㗎，唔知會唔會？個煲一定唔可以太多水，如果太多水嘅話，個煲啊就失去咗靈魂。係啊，呢個大腸係最好食嘅。大腸我試下先。好香，有啲燶燶地咁嘅成分，跟住咧啲大腸腍嘅。腍嘅。腍嘅。哎呀，食晒添。好腍。如果真係比較中意食嘅話，鱔。鱔都好唔錯。嗰啲鱔肉嘅話咧，骨佢連個骨都係脆。骨都係脆，骨都可以直接食嘅，又香。中意食鱔嘅朋友啊，記得過嚟一定要試下呢個。呢個黃鱔咯。我覺得豬出嚟咩都香，你遮個白菜俾我都香嘅。白餡唔係個白餡咩遮嘅？遮個白餡都香嘅。我黃菜，個骨都係脆，我骨係最食嘅，冇骨嘅。即係相當於唔甩骨啊！唔甩骨食人唔甩骨。好香，怎麼樣？香唔香？香啊！我覺得真係好香。連我哋啲外地朋友食我哋嗰啲廣東菜啫煲，佢都覺得好香。名菜咯，屬於我哋廣東嘅一個名菜。同埋咧，依間店咧，你可以睇翻啦，依家係人都非常之高啊！不過怕熱嘅朋友咧，記得帶條毛巾啊，因為呢度咧啫嘅話咧，佢廚房口咧係吹出嚟嘅，所以佢呢個啫嘅話咧會有啲熱。你試下刀呢種體型嘅話咧，就會相對嚟講咧就會有少少流汗啦。你唔啊？好似鐵木真打仔，大汗搭細汗係嘛？大汗搭細汗咁啊！咁公豬，即刻擺一邊遮一邊滿汗。係啊，會有啲熱咯，因為個空調開，即使開咗咧，走晒啲空調，即係走晒。佢嘅空調咧，冷氣咧已經開咗16度㗎啦，係最低㗎啦冷氣。但係佢呢個入邊會好熱，因為可能都係豬嘅嘢啊嘛，加埋啲熱氣又比較熱咯。你行出去商場就好涼爽嘅。諗到它。係啊，食條黃鱔尾先，神龍擺尾。神社係咪啊？唔知大家咧都唔中意食啫煲啊？但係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食嘅。而且咧價錢嘅話咧，啱啱我哋計咗下，大概係390幾啊？380、390左右，而且我哋點咗係5個餸加一個飯係4人份嘅飯。而且價錢嚟講咧，算 OK 啦，你4個4、5人食，係咪？大概一個人80蚊。同埋呢邊有個套餐嘅。同埋呢邊咧都有一個美團嘅，我哋啱先睇到，唔記得咗蠢啦。338蚊一個套餐，入邊咧包含住肥腸啦、走地雞啦，同埋牛肉，以及咧有魷魚啦，同埋有好多嘢，仲有一個魚皮，仲有4支檸檬茶。先呢個套餐咧，先係338蚊一個3到4人嘅一個套餐嚟嘅。
咁如果你係諗住2到3個人咧，亦都可以選擇一個208蚊一個。係咯。有豆腐啦，有花菜啦，同埋都係走地雞同埋啫嘅，亦都有魚皮。所以嘅話，呢邊嘅話，無論你係2到5個人都可以任君選擇。即係建議大家咧先睇下我哋嘅團購，係唔好好似我哋有一個錯誤嘅示範，我哋係先點完，然後再睇團購，唔記得咗呢回事。我哋係完全俾呢啲香味吸過嚟嘅。吸過嚟嘅，吸過嚟之後就暈暈咁，唔記得睇完。暈晒浪，暈晒浪，暈晒浪。而且咧記得啊，似呢種啊，大家記得買茅根水啊。呢種咧係店面買咧係18嘅，但係你上美團度睇咧係9蚊9，相當於2支啦。大家一定要睇完呢個團購先好呢個點送啦。冇大家嘅話咧，唔需要花咁多冤枉錢啦。多10蚊咯。係啊，多10蚊。同樣嘅嘢多10蚊雞出嚟。一樣㗎，一模一樣。一模一樣。係啊。多10蚊雞出嚟。嗱，開睇翻啦。呢支茅根水就係9蚊9嘅。係啊。煲仔飯都係30蚊啫，呢度。係，我哋點解係4人份？咁就雪糕食嘅。雪糕有啊。雪糕8蚊8。都有。你覺得食完呢啲火嘅，就食埋雪糕冰火。冰火咩同啲？冰火兩同啲。哇！呢個感覺真係 perfect 啊！人越嚟越多啦。其實飯點到啦嘛。係啊。依家係12點11分，係火氣十足。呢度咧你可以咁樣嘅，下次過嚟玩咧。我喺呢度食個啫啫煲，食完之後咧可以去我哋嘅日月貝啦、海運城嗰邊咧，即係靠海邊咧打卡，即係影相啦，喺嗰度玩下行下啦，係咪？如果周邊嘅樓盤有邊啲咧，咁就交俾水浩你講下啦。周邊有一個叫做靠近情侶路呢邊咧，有一個叫做鳳凰公館嘅鳳凰公館啦，同埋我哋一個城市未來城嘅，同埋咧仲有一個玉海地景啦，全部都靠近海邊嘅。呢啲翻關口咧，大概都係15分鐘，所以嘅話性價比好高。同埋咧呢個老區嚟講咧，已經全部成熟晒㗎啦，所以周邊嚟講咧就已經唔需要話擔心我落樓下有咩食啊或者點樣嘅，周邊已經係非常之成熟，而且喺呢個區域咧交通好方便啦，去到邊度嘅車都有，去到我哋班號嘅車又有，港珠澳嘅車又有啦。同埋隨住而家港人同埋已經越嚟越多啦，嚟呢邊珠海玩嘅，每逢我哋節假日咧，呢度都係人山人海嘅，所以亦都好歡迎港澳同胞咧嚟我哋珠海呢邊玩一下、打下卡，非常之歡迎嘅。好啦，今期咧我哋介紹呢個啫火咧就到呢度啦，大家唔知睇餓未咧？如果咧有興趣嘅朋友或者想知道地址嘅朋友咧，可以評論區下方留言俾我哋會第一時間覆返你嘅一個信息嘅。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嚟到我哋呢一邊咧實地咁樣試翻下我哋一個菜式咯，係咪？好啦，記得 follow 翻我哋肥東眼見大灣區啊！我哋今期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